飛咗5個幾鐘，終於抵達咗烏魯木齊嘅 T4航站樓啦。呢度可以話係我哋行程嘅第一個景點。作為烏魯木齊嘅重點建設，T4航站樓咧喺2019年咧就已經開始籌備，歷時6年嘅建設，喺2025年就開始正式投入啟用。你睇下周圍地板同牆身新淨到發光嘅，呢個佔地50萬平方米嘅新地標，為咗應付未來數以千萬計嘅客流量而建設，目標咧係做到連接歐亞嘅國際樞紐。行喺呢度，你會即刻感受到新疆嘅發展速度，設施嘅規模都已經可以達到國際水準。上集講到，我哋今次係自駕遊嘅，嚟新疆玩，特別係冬天啊，出邊咧喐啲咧都0度以下，自駕咧絕對最舒服、最暖粒粒嘅移動方式。今次咧，我哋就揀咗神州租車，貪佢網點夠多啦，服務又夠穩陣。其實咧，喺大陸租車都好方便嘅。當然咧，大前提咧，你就要預先用你嘅香港車牌，免試咁換領咗大陸嘅駕駛證。整個辦理手續咧都好順暢嘅。不過咧，因為我哋租嗰架係 MPV 啊，啱啱咧呢個網點就冇，所以咧就辦好手續之後咧，職員咧就專登車我哋過去車庫拎車啦。噔噔噔噔，呢架就係未來陪我哋8日嘅7人座 MPV 展車廣汽傳祺 M8。攞咗車，第一件事梗係要去烏魯木齊嘅地標打卡兼依圖啦。俗語有話冇嚟過國際大巴扎，其實就唔算嚟過烏魯木齊嘅。我哋就將架車泊咗喺呢個阿凡提燒烤樂園嘅後面。大家嚟新疆玩呢，一定會發現周街都係阿凡提、阿凡提物流啦、阿凡提餐廳、阿凡提超市。咁究竟邊個係阿凡提呢？係咪當地最大連鎖店嘅老細呢？錯啦，其實阿凡提呢，阿凡提呢，就唔係生意人嚟嘅。佢係維吾爾族傳說中嘅一位智者，佢嘅形象咧通常就騎住隻驢仔，留住撇鬚，專門咧用佢嘅幽默同埋智慧咧去捉弄啲壞人嘅，幫助窮人。喺呢度咧，佢就係智慧同埋快樂嘅象徵，所以咧大家都中意用佢個名咧嚟做招牌，貪個好意頭。終於入到嚟啦，新疆嘅大巴扎呢度真係好大啊，分咗幾個區，有賣乾果㗎啦，有賣工藝品嘅，仲有條美食街。大家睇下啲建築，充滿異國風情，真係以為自己去咗中亞國家。不過咧，對於啱啱落機嘅我哋嚟講啦，風景再靚都係假。我哋而家餓到可以吞得落一隻羊啊，所以我哋目標非常明確，直接去美食街。大家聞唔聞到嗰陣孜然味啊？跟我嚟依套先。雖然就話係街啦，但係大家唔需要擔心驚裏邊好凍喎，因為咧呢條美食街入邊咧係有暖氣開放嘅。大家望下我哋行入去呢度咧，其實係有2塊風簾喺度，所以裏邊咧係非常之溫暖嘅。歡迎嚟到烏魯木齊嘅卡路里中心大巴扎美食街，呢度簡直係新疆美食嘅博覽會啊！基本上你噏得出嘅新疆特色嘢食呢，其實呢度都有齊，羊肉串啦、烤包子、手抓飯、椒麻雞，甚至連平時少見到嘅烤鵝蛋呢，佢呢度都有嘅。對於第一次嚟新疆嘅朋友呢，呢度簡直係最強嘅懶人包，唔使周圍去，一個地方呢，就可以試晒所有特色嘅嘢。雖然味道未必係全城第一，但勝在方便同埋氣氛好。喺大巴扎掃街咧，主打一個字咧就係爽啊！唔使做攻略，見到咩就買咩，呢啲先係旅行嘅樂趣嚟㗎嘛。睇下呢間阿拿加，咁咧佢最特色咧就係一個叫狼咖啡啊。咁咧佢個杯咧係用呢個狼做嘅，飲完個咖啡之後咧，其實係可以成隻杯食埋佢嘅。我哋有團友就買咗，不過咧應該佢最後太飽啦，佢食唔晒隻杯嘅。至於喺阿拿加旁邊咧就有呢間薄皮包子嘅，我覺得咧佢喺呢度咧就算數一數二好食㗎啦，佢真係做到皮薄餡靚。咁因為我哋以前其實都嚟過大巴扎嘅，所以小兵咧就特別要求要再食呢間嘢。咁你見到佢幾期待咁埋去慢慢揀嗰啲包，
南瓜，这个呢？牛肉，梗要肉㗎啦。哦，这是肉的，这个是瓜的，那就肉的，这是两肉，牛肉的，要4个。我攞住先，你筷子，你俾筷子我。4个是多少钱16塊吧。好，老板，大酱丁16元。你擺翻過去先咯，因為另外咧，今次嚟到咧，仲有個新發現嘅。小兵去買石榴汁嘅時候咧，旁邊啱啱好有狼新鮮出爐啊，熱辣辣咧，我哋就買咗過嚟食。呢個咧係辣椒味嘅狼，真係好正啊！唔辣，但係鹹香野味，非常之推介。到我哋買完晒嘢翻埋位嘅時候呢，我哋啲團友咧已經喺度瘋狂廝殺緊啲食物啦。佢哋咩都試下咁樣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食飽飽啦，就最好就係散下步，消化下。離開咗煙霧瀰漫嘅美食街呢，我哋就行咗去呢個大巴扎嘅中心廣場，感覺即刻唔同晒，空氣清新咗，連節奏都慢咗落嚟啊！咁行到去廣場呢，原來已經有一班人喺度跳緊舞。喺新疆跳舞真係唔需要理由嘅，亦都唔係為咗表演俾遊客睇，只要音樂一響呢，佢哋就自自然然咁跳起嚟㗎啦。行行下啦，我哋就去到呢個狼博物館啦。冇聽錯，新疆人對狼嘅熱愛呢已經去到要為佢起一座博物館嘅程度。入去開下眼界先。以前呢，我以為狼係得一種，嚟到先知呢，原來有成百幾種。玫瑰花狼啦、辣皮子狼啦、芝麻狼、牛奶狼。新疆有句俗語就話：寧可3日無肉，不可1日無狼。睇嚟真係冇誇張。咁我哋團友咧都想親自操刀試下整下個狼喎。咁你哋又睇下佢整成點啦。行完個狼嘅博物館啦，我哋就嚟到呢個亞凡提水果巴扎。咁呢，我要帶大家睇一樣呢傳說中嘅食物，佢就係切糕啦。講起切糕啊，以前喺新聞見到呢，大家都可能會聞風喪膽，驚一刀切落去呢就要幾千蚊，甚至呢有啲誇張嘅講法話一刀呢可以切走一層樓啊，搞到好多人呢其實想試呢都唔敢試。到大巴扎呢，大家可以放一萬個心啊！呢度呢係正規風景區，所有嘢呢都明碼實價，童叟無欺，你可以先試食。啱味咧，你先買，絕對唔會強買強賣嘅。我想講咧，喺產地食咧，先至係最正宗、最安全嘅體驗。其實撇除啲偏見啊，切糕咧真係好嘢嚟㗎。佢係用葡萄汁熬製，再壓實大量嘅堅果而成，口感咧就好紮實嘅。雖然甜度係高啲，但嗰種純天然嘅堅果香真係冇得輸。古代嘅商旅咧就會帶佢嚟行絲綢之路，因為咧佢好夠飽肚，又夠營養，簡直係古代版嘅 Energy Bar。如果你想買手信嘅話咧，呢個絕對係充滿西域特色嘅選擇嚟嘅。試食咗幾嚿之後呢，團友們咧就開始掃貨啦，一邊買又一邊食。你睇下佢哋頭先呢就話太熱氣，驚太甜，而家呢簡直當咗喺呢度係自助餐放題咁。老闆又好客喎，瘋狂咁遞俾佢哋試食，佢哋又瘋狂咁擺入口。我懷疑佢哋今晚都唔知使唔使食晚飯啊，淨係試食都飽晒啦。喂，大佬啊，切糕好飽㗎！買完之後呢，我哋就落去睇下邊嗰層啲乾果啦。大家以為掃完啲切糕就完啦？未啊！其實呢間亞凡提水果巴扎就好大嘅，分上下兩層。上層呢就主打切糕，而下層呢先係真正嘅乾果世界。大家沿路行落去嗰陣呢，不妨留意下牆身，呢度有一幅呢新疆水果地圖。點解新疆嘅水果特別甜？牆上面都有講，因為呢度呢日照嘅時間極長，加上呢晝夜嘅溫差大，日頭呢就係咁做光合作用，製造糖分。夜晚咧就凍到鎖住啲糖分，所以種出嚟嘅瓜果咧甜度咧係幾何級數咁爆標嘅。
我以為頭先佢哋食完啲切糕已經打咗底，點知我班團友個胃真係無底深潭嚟嘅，一落到嚟即刻又開啟呢個試食模式2.0，結果又係不停食不停買。買到失晒控嘅時間啦，我就想帶大家睇樣好特別嘅嘢。喺呢層嘅角落度呢，有一個模型係介紹堪輿井嘅。雖然今次我哋主要嘅行程喺烏魯木齊，唔會去吐魯番睇實物啊，但係我真心覺得大家下次去新疆好值得去睇下。咩係堪輿井呢？簡單嚟講，佢就係古代嘅地下運水系統。大家都知道新疆熱啦，如果啲水喺地面度流，未流到農田啊，都已經蒸發晒。所以咧，聰明嘅古代人就諗到將天生嘅雪水通過地下嘅暗渠引落嚟。全程咧喺地底下，咁就唔怕太陽曬啦。啲水咧就可以好完整無缺咁樣灌溉農田。唔好睇少呢啲窿窿啊！堪輿井同萬里長城、京杭大運河並稱為中國古代3大工程，更加有地下長城之稱。呢層咧除咗有呢啲乾果賣之外咧，其實佢仲有一個中亞細亞嘅超市，咁有好多咧啲唔同嘅地方嘅特產都會喺度賣嘅。咁而家帶大家快走一圈。不知不覺，我哋真係由天光買到天黑。大家睇下夜晚嘅大巴扎，係咪靚到好似入咗童話世界咁呢？燈光一打落嚟，成個建築群金碧輝煌，輪廓分明。比起日頭嗰種喧鬧，夜晚嘅大巴扎多咗一份西域嘅神秘感。喺大巴扎玩完1日啦，雖然呢頭先試食呢都試到好飽下，但正餐呢始終要食嘅。我喺烏魯木齊嘅朋友呢，就約咗我哋去吳越廣場呢間超級小家洋食晚飯。呢間餐廳主打係新派嘅新疆菜，環境非常寬敞，裝修呢亦都好有特色。不過你睇下晚飯時間咁大間鋪都座無虛席啊，人氣極高。最正係餐廳中間有個超大嘅舞台，一到晚飯時段呢，就會有新疆嘅民族歌舞表演，氣氛一流。烏魯木齊嘅朋友咧真係好有心，佢特別咧安排咗一間包間同我哋接風洗塵。雖然出面好熱鬧，但係我哋喺房入邊都坐得好舒服，一邊傾偈一邊食飯。你睇下佢哋叫到成台都係嘢，沙律啦、羊肉啦、魚啦、魚生、大盤雞，咁好多都係新疆地道美食嚟嘅。首先呢個羊肉呢，其實新疆喺邊度食羊呢都非常好食㗎啦。佢哋嘅騷味咧係比其他羊咧都少好多嘅。佢哋話俾我聽點解新疆嘅羊會冇咁騷呢？係因為佢哋係唔會要嗰啲皮嘅，佢哋會剝咗陣皮先做嗰啲羊肉。咁跟住就到呢個羊肉嘅酥皮湯啦。其實呢，我係非常之中意飲酥皮湯嘅。咁其實佢呢個酥皮湯呢都好好飲嘅，只不過呢，如果比較怕酥嘅朋友呢，可能就唔係咁習慣啦，因為個湯呢係偏酥少少嘅。咁跟住呢，就到呢個菜里木湖嘅冷水魚啦。咁其實我咧自己本身就唔係好中意食魚嘅，不過咧呢個魚咧我覺得佢幾好，骨頭咧就比較少。咁當然啦，冇我哋香港呢邊呢啲咁鮮嘅味道啦。咁跟住我想講下呢個新疆羊乳狼批撻。咁佢係將狼餅啦、羊奶啦同埋土耳其披薩加埋一齊做成嘅。我好中意食呢個啦。到中段，正當大家覺得有少少油膩嘅時候，餐廳咧就派人出嚟，即席喺我哋面前調製呢個特飲石榴茶。咁呢杯茶咧係將石榴同埋洛神花混合而成嘅。大家睇下，睇住佢沖嗰陣，啲紅色慢慢咁滲出嚟，好似變魔術咁，個畫面好治癒啊！而家我就俾大家欣賞下佢嘅製作過程啦。就係咁，杯成品就出咗嚟啦。咁飲落咧，酸酸地都幾解膩嘅。咁啊，新疆食飯點少得呢個手抓飯呢？咁係好似油飯咁嘅，味道好唔錯。咁跟住呢，就會到甜品啦。
首先咧就會上嚟一個做羊奶做嘅蛋糕，上面就有個雪糕喺度嘅。咁味道呢，唔好諗住羊奶做就好奇怪喎，其實同普通蛋糕咧都差唔多嘅。到最後啦，仲有一支雪條添。咁呢啲雪條呢，有個羊嘅圖案喺度，都幾得意嘅。到最後啦，咁我節錄翻當晚嘅一部分表演俾大家睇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，記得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，記得撳埋個鐘仔搶先睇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